Hello，大家好啊，我係小楊啊，歡迎嚟到小楊嘅運動日記啊。咁今日要介紹嘅山呢，就係叫做橫窩山啊。橫窩山呢，咁佢就喺葵涌嘅葵盛圍啦。咁佢確實嘅位置呢，就會喺葵盛西村同埋葵盛東村嘅入邊嚟嘅。橫窩山嘅海拔高度咧就大概係128米左右嘅。呢度簡單介紹一下啦。葵盛圍咧其實就係喺葵涌嘅一座山丘嚟嘅。葵盛村咧其實前身咧係葵盛政府嘅廉租屋村啦。係屬於政府嘅公營房屋之一嚟嘅。當初設計嘅時候啦，成個葵盛村咧，總共會有20座嘅。喺其中9座啦，喺重建咗之後咧，就改咗名叫做葵盛東村。而剩低嗰啲咧就改名做葵盛西村嘅。而葵盛西村咧，到目前為止咧係未重建過嘅。所以咧係喺成個葵涌嚟講咧，係區內樓齡最舊嘅一條屋村嚟嘅。橫窩山咧其實有一支標高柱嘅。支柱咧就喺葵盛嘅配水庫休憩處嗰邊嚟嘅。好老實嘅，呢一支咧並唔係一個出名嘅標高柱嚟嘅。呢度就分享一下啦。小弟我咧就並不是呢一區嘅居民嚟嘅。但係咧我以前就喺呢一區讀書嘅。可以話半個青春啊都係喺呢一區度過嘅。呢邊亦都充滿咗我以前讀書時期嘅一啲回憶啦。喺今次返嚟香港之前，諗住安排下行山嘅路線嘅時候呢，無意中咧就發現到咧，點解地圖上邊竟然係呢一區有標示一座山喺度嘅？而且神奇嘅係，我竟然係到而家先知道呢度有一座咁樣嘅山。所以就有咗話想嚟一探究竟嘅想法。順便嚟回憶一下以前讀書嘅一啲時光咁樣。講翻座山啦。起點咧其實就喺葵盛西村第一座嘅隔離，即係面前呢條路轉上去就係噶啦。由起點啦去到配水庫咧，基本上都係好似呢啲人工鋪設嘅車路嚟。路程咧就大概5到10分鐘左右啦。沿住啱啱嗰條路向上行一小段路啦，見到呢啲黑白色嘅柱呢，代表你已經到咗嗰個配水庫嘅車路閘口噶啦。繼續向上行就得噶啦。行到咁上下啦，見到藍色嘅門呢，呢度就係配水庫啦。左邊呢會有一條路呢，可以繼續上去一個大嘅休憩空地嘅。其實上到嚟之後呢，就真係一個空地嚟嘅啫，冇乜特別嘅。如果想要去標高處嘅話呢，就上到嚟呢度之後呢，就轉右。就向住前邊綠色嗰座涼亭去行啦。穿過咗呢道門之後呢，就右轉嘅要。然之後呢，就沿住前邊呢一條小路，繼續向前走。行到底啦，轉左邊入呢一條小路嘅。基本上轉咗入嚟開始咧，其實就已經見到屋村同埋日落一齊嘅一個咁樣嘅景觀嘅。行到底咧，就會見到標高柱嘅位置噶啦。基本上咧，上邊就係一個平台嚟嘅啫。但係景觀咧，其實都幾好嘅，而且呢度勝在係安靜。喺一個高密度嘅住宅區入邊咧，其實係一個好難得可以攞嚟放鬆嘅一個地方嚟嘅。呢度總結一下啦。橫窩山咧，基本上就唔太會係一個會想特登嚟嘅一個地方嘅。
咁啊，除非你今日係想影一啲比較唔一樣嘅日落景色啦。咁我覺得對於住喺呢一區嘅居民嚟講呢，呢度係一個可以放鬆嘅地方嚟嘅。咁啊，唯一要注意嘅地方就係咧，呢度夜晚咧係冇燈嘅，咁所以咧，如果嚟睇日落嘅話咧，記得要先準備好照明工具嘅。咁以上就係橫窩山嘅介紹啦。咁啊，多謝大家今日嘅收睇，咁我哋下一集再見，好，拜拜。